好，大家晚安。好多謝。咦，又冇乜嘢。你有一張相。好多謝大家今日嚟到呢度。我唔知大家為咩嚟到呢度，健康定財富我唔知，但係咧嚟到呢度其實咧你可以兩樣都有。我簡單介紹下自己啦。我自己咧係一個，我自己頭先喺度寫啦，危險物品嘅運輸商。我公司咧就唔係好大嘅啫，不過咧同大家好有關係嘅。點解咧？我而家只係得個客嘅啫，我淨係招呼佢。雖然我而家退咗休，但係咧佢係全香港醫院嘅唯一供應氣體嘅公司，係氧氣公司。所以係咪同大家都有啲咁嘅關係啊？啱唔啱啊？即係大家都有機會入下醫院㗎嘛？啱唔啱啊？仲有呢間公司就係專門幫呢間公司去運氣體去醫院嘅。我自己就認識咗呢個，其實我好早已經對直銷呢個產品好有興趣嘅。點解呢？因為我覺得冇乜嘢嘅產品，坊間好多嘅產品，其實我認識好多啊。點解？我20幾年前已經開始接觸呢類嘅產品，呢類嘅公司，所以呢，我對呢啲產品呢係好有認知嘅。但係我一路都諗緊一樣嘢，其實每個人都需要健康，啱唔啱啊？每個人都需要健康，但係點先攞到健康呢？頭先我哋個鑽石師都有講啊嘛，喂，可以有啲好唔使錢嘅喎，你可以做好多運動，食好嘅嘢，可以幫助你健康嘅，啱唔啱啊？但係香港嘅節奏，100個人冇一個，包括我，所以呢，我都好了解呢啲產品。我今日想同大家分享頭先10大殺手其中一個係咩啊？中風。我唔知大家對中風有咩認識啦？因為我太太就係一個中風嘅人。最近啱啱呢兩三個禮拜呢，亦都有身邊有朋友中風。嗰個朋友呢，因為我 partner 嚟嘅，咁佢點呢？佢感恩嘅，佢80幾歲身體梗係麻麻唔係。佢身體唔錯嘅，仲成日行出行入，就好似有博士咁，仲健康過博士。佢80幾歲啦都，但係咧佢好感恩嘅。佢因為一個人住，佢有平安鐘就救翻佢。因為佢突然間唔舒服，跟住就半暈低之前撳咗下平安鐘，先救翻佢條命。佢另外一個朋友咧就冇咁中。比佢更加幸運，點解比佢更加幸運呢？今日大家嚟到係咪安排好預咗嚟呢度啊？啱唔啱啊？聽日有咩做啊？朝頭早起身返工啦，見個朋友啦，啱唔啱啊？我呢個朋友呢，佢點呢？琴日同佢嘅朋友飲茶，都係70、80歲㗎啦。但係呢，第二朝呢，收到個電話，佢太太。即係個朋友嘅朋友打電話俾佢，我先生琴晚走咗。我朋友好餓，我琴日先同佢飲緊茶，飲緊下午茶，點解撳一聲已經走咗？不過佢好都叫，點解我話佢好都叫感恩呢？唔死得仲麻煩，係真嘅，唔係呃你嘅。咁個情況之下唔死得，你係仲麻煩，係你嘅身體好多損傷。點解我清楚呢？因為我太太係21年前中咗風，佢真係嗰剎那間係我唔相信嘅，因為呢，我太太真係有冇幅相睇下先？有撳下，有啊，下面係啦嗱。呢個係啱啱早2年去台灣影嘅，大家都係比較專業用嘅係嘛？都唔覺得佢係一個中風患者係嘛？但係佢20年前就中咗風。點解中風啊？你同我都有機會嘅。佢原來咧喺我同佢結婚之前咧，佢已經有長期偏頭痛，偏頭到嗰個地步咧睇過好多醫生，做過應該檢查嘅都檢查埋啦，即係未檢查過嘅都唔知啦。即係
什麼磁力共振啊、超腦電波乜都做晒啦，但係揾唔到原因。咁到最後咪只有適應啦，啱唔啱啊？但係當我喺同佢結完婚，佢分完生完個小朋友之後40日到啦，突然間做夢。嗰日朝頭早咧，我第一個感覺係，我以為我細佬打電話俾我聽，話我太太入咗醫院。哇！入咗醫院，第一樣嘢佢點解暈咧？佢話佢暈咗。咁我第一個感覺就係血糖，但係因為咧我屋企好早食飯嘅夜晚7點食飯，佢9點即係14個鐘頭啦，冇食嘅嘢，血糖係咪有機會低啊？啱啱大吉，我都係咁諗嘅。點知咧，我由10點幾去到醫院，等到下晝3點幾，有個醫生嚟睇佢。個醫生咧做咗2個好簡單動作，我支棍喺佢嘅板底拗咗幾下，然之後喺佢膝頭哥揼咗2下，就同我講咗個笑話。個笑話就話俾我聽，先生，我懷疑你老婆中咗風。跟住我同個醫生講，我話醫生，你同我講笑啊！我老婆長期血壓咧係咩咧？唔高過100嘅人嚟嘅，係血壓偏低嘅。咁你點得嚟中風咧？即係喺我腦入邊，你血壓高先話你中風嘅啫，啱唔啱啊？冇可能中到風啊嘛！但係佢又真係中咗風。咁咧到最後咧，真係要做個開腦手術，清咗啲淤血。但係咧跟住落嚟咧，雖然佢康復程度好理想，但係咧佢無端端就結交咗個好朋友。咩朋友咧？就係長期耳鳴，即係個好低頻嘅嘟喺你嘅耳度，24小時陪住你。瞓覺好唔好啊？瞓覺唔係咁好咯，仲要越靜嘅地方，佢越唔舒服，因為個聲會越嚟越大。咁其實呢20幾年嚟咧，我都揾過好多唔同類型嘅產品俾佢，食嘅、瞓嘅、冚嘅、着嘅、戴嘅，你噏得出嘅嘢，即係我有朋友講得出嘅話俾我聽，對佢嘅身體有幫助嘅，我都試過㗎啦。但係咧，通常咧2個星期到1個月之後咧，嗰件嘢就會飛歐咗㗎啦。因為佢會覺得呢件嘢幫助冇咁大。咁最後點啊？最後咪又係咁咯，咪長期喺你耳度咯。但係到最最可怕一樣嘢就係咩咧？佢會耐唔耐咧抽筋，夜晚抽筋，即係而家都有少少嘅，不過情況就唔係好嚴重。係點咧？突然間坐一坐，佢坐一坐咧，我就會嚇一嚇，因為咧佢試過鬧過我，做乜我抽筋你唔理我？佢話拍你啊！我話拍我唔係嘛？我即係笨咗，我唔知啦，真係啱唔啱啊？但係好感恩，我喺2年幾前認識嘅產品，佢舊年先開始，舊年年頭先開始試呢個產品，因為始終要同佢講嘛，對佢嚟講，你任何產品對我嚟講都係冇幫助嘅，咁啊好正常嘅，因為呢20幾年佢用過好多唔同嘅類型嘅產品，但係佢用呢個產品都用咗9個月。佢呢個耳鳴呢個朋友咧，啱啱喺今年年頭離開咗佢啦，即係已經再冇耳鳴啦。其實所以好感恩啊，同埋咧而家咧頭先話好好瞓係嘛？啱唔啱啊？佢而家咧仲可怕，佢可以同你講緊嘢之間咧，突然間咧 dead air 咗，已經瞓着咗啦。我太太好厲害，而家瞓覺咧，佢可以瞓，我話瞓就瞓嗰隻，即係其實對我嚟講，我已經好開心㗎啦。即係雖然佢仲有少少話仲有少少問題啊，其實我都明白嘅，因為咁長時間嘅損傷啊，佢記憶力咧，以前咧我識佢嗰陣時咧好厲害嘅，我問佢任何人電話咧，佢係直頭咧隨口答俾我。不過但係而家咧就差咗少少啦，但係我都感恩嘅，因為起碼佢而家身體狀態咧，起碼有咁嘅狀態都唔錯啊，啱唔啱啊？好過歪嘴歪面啦，行得走得都算係 OK 啊，啱唔啱啊？好多謝大家。